到時再跑一定會更加精彩。我會好好咁栽培拉屎壯嘅，你俾啲時間我啦。我求下你，遲啲我一定會俾拉屎壯同小瀑布同場比賽嘅。還父兄，本多先生，你終於都明白我嘅意思啦。我好凍啊！你講還講，冇剝晒我啲衫得噶？係噃，對唔住。唔好意思啊，到咗呢個地步唔可以取消噶啦，因為馬本身好想跑。吓，咁點得啊？好啦，呢場比賽就一圈定輸贏，冇意義啊嘛。拉屎壯，你係咪驚啊？梗係唔係啦！雖然呢個牧場係有啲好先進嘅設備，訓練到小瀑布好叻啊，只不過我係唔會輸嘅，因為我應承過我媽媽，我一定要做一隻出色嘅競賽馬，所以無論要我同咩對手跑，我都一樣唔會輸噶。冇錯啦，你咁講我就放心啦。我好心急想快啲睇啊！只自決心要係媽媽杯一戰之仇，淨係呢點已經夠晒吸引啦。拉屎壯喺度亂噏㗎咋，取消比賽馬啦！唔得，我隻小瀑布嘅騎師都準備好晒。本壯，你可以上馬啦！咩話？本壯？天才騎師服部正人喺關東馬圈之中最出名嘅冠軍騎師，就係騎功一流嘅服部正人，綽號半壯。竟然肯做訓練騎師，咁即係話喺佢嘅心目中，小瀑布嘅質素一定係非常之高啦。唔係佢又點肯屈就啊？咁出名嘅騎師，居然會喺呢度？真係估唔到呢位有天才騎師之稱嘅半壯，為咗要訓練一匹2歲馬，竟然肯嚟到呢一度。咁即係放棄咗今日喺東京嘅賽事，放棄獎金同策騎費。哼！呢匹小瀑布將來一定可以稱霸全世界，佢可以令到我名成利就。我醒翻起啦，大英雄同綠子曾經喺伊麗莎白女王杯鬥過一場，嗰場賽事策騎大英雄贏呢場萬女一級賽嘅騎師啊，就係半壯。拉屎壯，聽住啊，要贏佢唔可以用翻頭先嘅跑法，戰術只得一個，就一開始就放到盡。知道啦，我會噶啦。好啦，可以開始啦。跑啦！拉屎壯做得好啊，反應仲強過頭先添，跑快啲，盡量將個距離拉開啲。點啊，小瀑布？拉屎壯嘅速度咁快，你係咪連跟都跟唔上啊？咩話？佢哋仲未起步。哎呀，佢又會咁論盡都有嘅，拉屎壯啊，即佢起唔到步，將佢再拋離遠啲啦。小瀑布佢並唔係起唔到步啊，佢特登咁做嘅。係啊，講得冇錯啊！如果唔俾佢先拉開一段距離嘅話，同佢嘅呢一課操練根本就冇意義嘅。唔係啊嘛？睇笑我哋，跑快啲啊！跑快啲啊！點樣啊？咁快嘅速度，再加上領先咁多，小瀑布想追翻上嚟，簡直就係發夢。咩話？唔係啊嘛？咁快追到上嚟，而家正啱啱追完第2個彎喎。犀利啊！真係好勁啊！哎呀，呢只係馬定係怪物嚟㗎？不過拉屎壯嘅真正實力仲未發揮到出嚟嘅。拉屎壯，你聽住啊！而家諗翻下，嗰次喺森林裏面嗰隻野狗追我哋嘅情形啦。即刻蠢材啊！我唔係叫諗翻你當時點樣屙臭臭整走佢啊！我要你記起當時嘅速度，你點樣跑嘅？冇錯，係咁啦，就係咁嘅速度啊！佢一定追唔到你嘅，唔係啊嘛？一滴汗都唔流下就追咗上嚟，去到咁高速度，但係佢個樣一啲都唔辛苦咁嘅。咪
咪住，等陣先。佢雙眼都唔係望住我哋嘅，佢只係望住前面，唔係，佢只係望住全世界。好輕易咁話過就過，佢起碼比拉斯壯遲咗成400米先起步噶喎，但係竟然3爬2步咁樣就追咗上嚟啦，仲過埋拉斯壯，豈有此理啊！拉斯壯啊，唔好輸啊！哎呀，呢隻白色嘅狗仔原來有咁高嘅速度啊！都唔會邊隻馬俾小瀑布過咗，仲追得翻上嚟嘅。唔止追到平頭啊，仲可以反先添啊！因為拉斯壯應承過已經同佢分開咗嘅媽媽，將來一定要做一匹堅強有用嘅馬噶。無論遇到幾強嘅對手，拉斯壯都唔會怕嘅。佢背負住同媽媽分開嘅悲痛而跑，冇馬可以贏到佢噶。背負同媽媽分開嘅悲痛而跑，呢一點就係你隻馬唔會輸嘅原因啊！太天真啦，唔好笑死我啦！你認為咁就可以贏到小瀑布咩？咁就大錯特錯啦！你咁講係咩意思？等我話你知啦，小瀑布由出世嗰一刻開始，佢就背負住比你嗰隻馬更大嘅悲痛。咩話？要人道毀滅？咁難得先有隻馬仔，你以為你將佢殺死啊？如果唔係咁做，分分鐘連大英雄都會冇命噶。究竟個天點解要咁樣對佢啊？佢唔止贏到女王杯冠軍，喺有馬幾年都跑到第2，咁好個馬，4歲我將佢退役，目的就係希望佢可以生多幾隻優秀嘅子嗣啫。出年先啦，要再生嘅話，等多1年啦。雖然難取捨，但係大英雄條命緊要啲嘅，冇辦法唔敢做咯。唔好啊，唔可以將大英雄嘅馬仔殺死噶。我都唔想噶，咁做都係為咗保住大英雄條命咋。哎呀，你做咩要鬧醫生啊？醫生咁做都係想救你嘅咋。哎呀，大英雄，連大英雄自己都想生啊！就算要犧牲條命，佢都唔在乎噶。佢一定要將個 BB 生出嚟，你哋就俾佢生啦。我明白啦，只不過你仲要生多好多馬仔噶，所以你唔可以有事噶。知嘛，大英雄？哎呀，唔得噶，佢個頭棘住咗啊！佢唞唔到氣咧，就會好辛苦，會發狂亂咁踢噶。冇囉嗦！就喺小瀑布出世之後冇幾耐，大英雄就離開咗我哋啦。所以我話俾你知啊，你隻馬點都贏唔到小瀑布嘅。佢頭先追上嚟都已經用咗唔少力噶啦，而家就睇下邊個嘅耐力夠啦。拉斯壯，到最後嘅直路啦，努力啊！唔係啊嘛，呢個時候竟然仲可以再加速，可惡啊！既然係咁好啦，贏唔到佢都唔可以輸得咁遠噶，拉近距離，加油啊！拉斯壯，我而家淨係見到眼前白蒙蒙一片啊！哎呀，我支持唔住啦！佢真係好犀利啊！我冇辦法追到佢啦！可惡啊！同個距離已經越嚟越遠，唯有用盡全力輸少當贏啦！拉斯壯啊，再跑慢啲啦！喂，拉斯壯啊！拉斯壯，你做乜嘢啊？你要振作啲啊！加油啊！拉斯壯！拉斯壯！最後200米只係做到12秒2，
麻麻地啫喎。咩話？只係麻麻地，咁都仲唔滿意？一隻2歲馬可以用12秒多啲就完成最後200米，我都係第一次見咋。如果呢一匹小瀑布可以繼續順利成長，喺未來幾年嘅日本，係未來幾年全世界嘅馬圈都會俾小瀑布呢一匹馬紅霸噶啦。哦，啊，范富兄啊，你嗰隻馬仔做乜嘢啊？有痛啊！拉屎撞！拉屎撞！喂喂，拉屎撞啊！你振作啲啊！拉屎撞！拉屎撞啊！拉屎撞！阿星啊，快啲去叫醫生啊！快啲去啊！啊！我哋呢個牧場唔係俾人用嚟瞓覺噶。拉屎撞！快啲啦！再唔送佢去醫院嘅話咧，佢會冇命噶。啊！忙咩喎？唔忿氣啊？係咪唔忿氣啊？如果有咩不滿嘅，即管講出嚟啦！哼！好啊，連望都唔望下呢邊，佢究竟望住乜嘢㗎？冇啦，乜嘢都玩完咯。佢係心律不正常啊！心律不正常咁即係乜嘢啊？係心臟病嘅一種啊！喺競賽馬裏邊只係好普通嘅事啊！咁拉屎撞佢，唔使擔心嘅，健康嘅馬往往都有咁嘅現象噶啦。你哋靜心俾佢休息翻日就冇事噶啦。好啦，拉屎撞而家冇事啦，你好快就會好翻噶啦。不過佢嘅身體嘅構造的確嚇咗我一跳喎。醫生啊，咁佢有咩唔妥啊？極之異常。究竟邊方面異常啊？係佢嘅心臟啊！心臟？純種馬可以用高速度跑嘅其中一個理由就係在於佢嘅心臟啦。馬匹嘅心臟同其他動物嘅心臟相比好唔同啊，可以話優勝好多。呢方面我都聽過嘅。馬匹心臟嘅重量同整隻馬嘅重量比例大約係1%咁上下，即係話體重500公斤嘅馬，心臟就應該係5公斤。有咁嘅重量比例已經係非常之難得噶啦，因為人嘅心臟重量同體重嘅比例只係大約得0.4%，家禽就會更加細，例如豬嘅心臟大約只有0.3%。講得冇錯啊！不過呢隻馬仔就好特別啊！我諗佢心臟嘅重量咧比例會有體重嘅4%噃。4%咁多？雖然佢嘅體型係好細，不過心臟同啲大嘅純種馬一樣咁大嘅。係咁即係話佢可以好似普通純種馬跑得咁快 ？No， 唔係好似普通純種馬。嗱，我而家咧就舉個例，一架重4噸嘅貨車同一架輕型貨車，如果裝咗同一副引擎啊，你話邊個會行得快啲？輕型貨車，我明啦，呢隻馬車就等於喺一架得50cc 嘅電單車上面裝咗一副 Formula One 嘅引擎。講得冇錯啊！唔單止咁啊，佢個鼻哥窿特別大，可以呼吸得特別快，而且肺容量好犀利。係咁，點解頭先我又會成個跪低呢？冇錯，問題問得好好。呢位小姐啊，麻煩你喺度原地跑啦。哦。速度要快啲。點啊？感唔感覺到胸口跳得特別快啊？係啊。其實心臟嘅主要功能咧就係藉住不斷擴張同埋收縮嘅活動，將血液輸送到身體各部分。喺一般情況下，呢啲活動好緩慢，不過做劇烈運動咧，活動係隨時加快。只不過你做乜嘢啊你？唔好意思啊，不過心臟受到緊迫咧就好辛苦。換句話講啊，就將你嘅心臟當係呢隻馬仔嘅心臟啦。至於我隻手咧，就係呢隻馬仔心臟附近嘅內臟同埋肌肉組織。呢隻馬仔啊，雖然身體好細，但係心臟好大喎。換言之咧，佢嘅心臟就好容易受到其他內臟嘅緊迫。咁所以咧，當佢做劇烈運動嘅時候，
如果佢嘅心臟唔可以正常活動嘅話咧，咁就分分鐘都會慣低噶啦。咁啊，拉斯壯真正出賽嗰陣會唔會咁樣噶？佢應該可以跑得快過其他馬噶，嗬？但係過唔到終點，真係冇用。你放心啦，絕對唔會咁樣嘅。啊，真嘅？因為正式比賽嗰陣唔會有馬一出閘就用全速去跑，完全唔留力嘅。騎師會正確咁去控制步速，去到最適合嘅時間先加速衝刺，去爭奪冠軍。拉史壯佢係擁有好高嘅競賽能力，呢一點醫生頭先已經證明咗啦。睇嚟而家拉史壯最需要嘅就係一個識得點樣去控制佢嘅騎師，教佢點樣留力啊！騎師？冇錯啦，有騎師嘅話就唔會一開始就狂放，令到自己冇力倒地呢種咁蠢嘅跑法出現嘅。係我錯，我穿並位哦。我錯，係我冇好好咁去分配佢嘅氣力。因為我一見到小瀑布就已經好嬲到眼火爆，我個心淨係諗住要贏。就係因為咁，我一開始就要拉史壯佢用盡全力咁樣向前跑，終於就搞成咁。完全都係我呢個騎師嘅錯，我要負全部責任。我錯啊！我錯啊！拉史壯，拉史壯。啊！范富先生，你做乜嘢啊？放心啦，你唔需要擔心拉史壯嘅。頭先醫生都話咗佢唔會有事噶啦。啊，係啦，范富先生啊，拉史壯幾時先會轉換操練方式啊？你諗住幾時會揾個騎師嚟同拉史壯開始操練啊？范富先生，啊！誒，哎呀，你要去廁所噶嘛？咁核突！轉換操練啊嘛！你話揾個騎師嚟同拉史壯操練啊？我諗冇咁嘅必要啦。點解你咁講啊？你都知啦，拉史壯嘅競賽能力真係好高噶嘛。頭先場比賽你都睇到噶啦，一隻馬咁樣輸法，我睇拉史壯佢以後都唔肯再跑啦。輸咗比賽不得已，而且仲跌倒添。拉史壯對競賽會產生恐懼噶。今日嘅挫敗對佢嘅影響將會係一生一世嘅，就好似佢媽媽六子一樣咁冇晒鬥心。唉，拉史壯啊，拉史壯已經玩完冇希望啦！爸爸，唔會噶，你話拉史壯嘅競賽生涯玩完，佢邊有咁快會玩完喎？慢慢嚟啊，慢慢嚟啊，慢慢。究竟點解會搞成咁噶？點解拉史壯好似成個散晒咁嘅？要講啊，真係一匹布咁長啊！等陣一路飲茶一路話你知啦。爸爸，我都好想你話俾我聽啊！究竟點解拉史壯佢唔可以再比賽？阿星啊，係啊，乜你頭先聽唔到我講嘅嘢嘅咩？一隻馬咁樣輸法，一定會影響鬥心，唔肯再跑嘅。10隻有9隻都會啊！唔會噶，拉史壯佢絕對唔會放棄競賽噶，因為佢應承過六子一定要成為一隻出色嘅競賽馬，所以佢係唔會放棄噶。阿四少爺啊，算啦，所有嘢都係等拉史壯醒翻先講啦。問心嗰句啊，我都好希望拉史壯可以做一匹競賽馬嘅。唉。拉史壯，點啊？有責？阿勝佢而家仲陪住拉史壯啊？係啊，少爺話要一直陪住拉史壯，直至佢醒為止，勸極都唔聽。係啦，老闆，係咪真噶？拉史壯佢真係做人都係要面對現實好啲。唉，係我錯，我錯啊！
係我害咗佢，呢日最衰都係我。全明維啊，都唔可以怪晒你㗎。其實我都有份叫拉斯壯同人比賽㗎。唔係啊，係我害到拉斯壯佢而家咁嘅。你唔好咁樣咯。如果拉斯壯真係因為今次嘅事而搞到唔可以再跑，拉斯壯，你一定要再跑噶！我哋仲要繼續合作，我仲要同你拍檔逢馬過馬噶！我又會好俾心機學騎功噶啦，拉斯壯。係啊，拉斯壯我都一樣會學㗎，所以你一定要繼續跑啊！你唔可以放棄㗎。哎呀，大哥，阿成，佢翻嚟啦！拉斯壯，你點啊？你覺得邊度痛啊？佢喺度發緊咩夢啊？哎呦，好咯，今次佢真係醒翻。係呢度係啊，呢度咪係你個馬房咯。係我個馬房啊！我記得我好似曾經去過本多牧場，而且仲同嗰隻嗰隻拉斯壯啊，你冷靜啲啦！阿成啊，我輸咗俾佢啊！我係徹底咁輸咗俾佢啊！拉斯壯，咁都冇壞啊！嗱，今次因為對手有主場之利啊嘛，嗰條咁嘅跑道，佢日跑夜跑已經跑慣晒啦。人哋生疏，所以你最多都係只係用咗5成功力嚟同佢跑嘅啫嘛，係咪呀？所以唔理你今次輸幾遠都唔緊要噶，下次你再見到佢嘅時候咧，先用真正實力跑贏佢啦嚇！冇錯啦，拉斯壯，下次再向佢挑戰咧，你一定可以贏到佢㗎。係啊，嗰隻叫小瀑布嘅大黑馬好犀利啊！佢真係跑得好快啊，係咪啊？係，只不過佢跑得快過你少少啫。你講錯啦，佢唔係快過我少少啊！我搏晒命跑，都一樣係追唔到佢，最近咗少少又即係俾佢拋離翻。係咯，所以下次再遇到佢，我哋要諗計跑贏佢咯。冇錯啊！我知道，就算我同佢跑幾多次都好啦，我都係輸緊噶。跑輸俾佢嗰種滋味好慘好難受噶，我試一次就已經夠晒噶啦，所以我決定我唔會。你話你唔會乜嘢話？你唔係咁傻諗住從今以後都唔再同其他馬比賽係嘛？喂，拉屎座嘅！慘啦，真係同大叔所講嘅情形一樣啊！今次嘅失敗令到拉屎座佢冇晒鬥志，從今以後佢都唔會再跑噶啦。點算啊？佢應承過綠子嘅諾言，咪真係做唔到咯。佢話我一定要成為一隻出色嘅競賽馬，咁真係唔算數啫。拉屎座。